落嚟，我哋就做第4題。佢咧就話 moving point P 咧就距離2-3呢個坐標咧就係8個 unit 啦。問翻個 locus of P 係乜嘢？首先咧，今次咧毫無疑問係一個 circle 啦，但係 A、B、C、D 咧俾嘅都係 circle 嘅 equation， 所以咧你只可以自己計啦。但係我哋先畫翻2-3大概嘅位置喺邊度先？大概咧應該係呢度。咁咧2-3咧就一定係個 centre 噶啦。咁咧今次咧個 radius 咧就係8啦。我哋用翻呢個減翻個 centre 嘅 x coordinate， 之後 y 減翻個 centre嘅 y coordinate， 等於個 radius 嘅 square， 即係64。expand 翻開咧，就會計到咧答案 dot 㗎啦。